係 Club Radio。如果可以喺 Big Horse 批發店買到超平嘅頂級名牌鞋，點解仲要嘥錢喺第二度買貴鞋呢？嚟我哋嘅批發店睇下，揀翻對靚鞋走。Big Horse，我哋嘅鞋啱晒你。大家準備好迎接。I'm scared.